子宮癌留得青山在，硬咗都冇用。因為陰莖軟賴嗰陣時咧，你點樣喐佢，佢唔係喺度揈下揈下，佢唔係咁容易斷喎。嗱，硬嗰陣時係容易斷嘅，同埋硬嗰陣時候咧，你揾把刀一切切佢咧，個切口一般咧係會比較平靜啲嘅。樂富村子宮南亞德落手嗰陣，到底係腍定硬就唔知啦。不過佢陰莖嘅切口都係完整嘅。如果佢乾淨利落嘅時候咧，我哋只需要用顯微手術咧，係將嗰個動靜脈駁埋咧，咁個器官基本上就生㗎啦。亞德嗰隻陰莖亦都駁得翻。嗱，個海綿體咧係俾一啲白膜包住嘅，啲白膜係好硬嘅，接駁亦都唔成問題嘅，縫翻好佢絕對唔成問題，好容易做到。不過咧，佢個白膜裏邊咧係有啲血泡嘅，啲血泡係唔可以修補嘅。換句話講咧，你將嗰個白膜係連接咗之後，佢自己入邊嘅血泡係唔係可以維持翻嗰個暢通咧？呢個咧就真係聽天由命啦。佢話駁翻以後都可能要靠藥物變翻硬。不過如果嗰個神經感覺唔通嘅話咧，咁變咗佢可能以後個性感覺低咗嘅話咧，可能佢硬咗，亦都唔係好有用喎。如果佢以後嗰個陰莖都做唔到性高潮，佢咪射唔到精咯。佢話到時就要靠人工受孕傳宗接代㗎啦。咁即係話。